站嚟㗎嘛，行過對面嘅碼頭講咯，一係就就係放今日6月24日，而家觀塘啱啱飲完茶，行下周圍逛下啦。對面有間紅穗珍啊，台灣三文治好出名㗎。咁我哋準備過馬路，紅燈。咁啊，有間紅穗珍啊。30蚊啦，差唔多30蚊。買唔買幾件啊？快啲請我食。睇下我冇食先啦，你要。哦。係啊。好難請飲，數啊！呢個觀塘真係好熱鬧，朝頭早呢個時間都成11點半嘞喎，都係咁多人喺街度行啊！大家又出咗大太陽，但係好多雲啊，上天都係。興業街，我哋經過，咁啊首家華資銀行啊，啊呢間係中國建設銀行啊，第一間中國銀行喺香港開嘅就係。漫步緊喺觀塘呢一帶啊。咁啊，我哋玩個僆仔，買嗰啲回收啊、2粒啊嗰啲入證券。對面有間酒店啊，叫帝盛，英文叫多石，就以前應該係多實嘅叫做啊，譯過嚟依家就可能收購咗啦，變咗個帝盛酒店啊。但係呢間酒店都好普通嘅啫，啊啲三樓啦、2樓尾3樓咁啦，而家棟起住喺度。呢個讀個禮字應該係禮壽居酒屋啊！呢間豪旺豪旺點心工房。啱啱經過呢個鴻圖道啊！撞到啲吉骨。再嚟一打橫呢個敬業街，敬業街。應該呢度叫做翠屏河啊！新整冇耐呢度係。話你摸呢度嘅？摸咩金屬嚟嘅黐線啊！你傻啊！你真係咪好病啊？依家嗱，呢家開始水漲啦，開始。好涼喎呢個係啊。係咩？係啊。啊！呢度整到都好㗎，俾人哋休憩啊，坐下嚇，吹下啲海風啦，呢度可以。啊！好大陽光而家嚇。咩？我坐個車，但冇坐，冇坐嗱。我哋去石澳，唔知去。嗱，翠屏河行完啦，過對面去個新起嘅公園啊！成日經過就未上過去睇。對面嗰個叫茶果嶺海濱公園啊，呢個係啊，嗰邊啊。茶果嶺海濱公園對面嗰個係。
啊，當頭曬啊，好興啊，好興啊！依家嗱，呢度係廁所嚟㗎嚇，喺地下嗰層嘅。咁啊，都企理嘅，都因為新啊嚇。嗱，啲設計都幾新穎，好似嗱，呢有一條滑梯啊，上邊隔一層兩層有一個滑梯啦，嚇。但係咧，因為佢係露天嘅，好似而家咁曬咧，就冇得上啊，根本就得個睇字嚟參觀一下啦。開咗咁耐個公園都未嚟過，成日話上嚟睇下睇下，就未嚟過。嗱，呢度有第二條滑梯啦，上正面有一條仲長啲嘅係金屬嘅，不過哇，大佬辣死人咩？咁嘅天係嘛，猛太陽啊！咁下邊又有啊幾條滑梯啦，設計有幾個人呢條滑梯啊，不過都係金屬㗎，諗都唔上得㗎啦，咁熱天時啦。呢個小朋友玩嘅呢個爬嗰啲唔知咩嚟㗎啦，一個籠咁樣好似啊，啲設計都幾好，啱晒嚟啊！嗱，呢間小學啲學生嚟度玩啊，又可以。嗱，上埋呢一層應該係最高嘅位嚟㗎 ，top side 啊，應該係最高嘅位置嚟㗎。呢側邊有一條滑梯，但係咧，我諗都相當熱，個太陽曬住啊！哇，有焗㗎，設計唔錯嘅，不過冇諗埋，喂，有太陽天點算咧？係嘛？呢個平台啦，幾好風喎呢度，位置又夠開揚。隔離嘅地盤起緊嘢，唔知起咩咧？嗱，下邊嗰度又睇到呢個滑梯，又係啲設計幾過癮啦嚇，特別設計嘅心思嘅。有啲凳俾你坐，但係咧一曬就坐唔到㗎啦。呢啲有汽水機賣，睇下價錢係幾多先嚇。哇！呢啲係12個半銀紙一支喎，呢啲樽裝嘢啊，係啦，全部12個半喎。睇下啲可樂都一樣喎，劃一12個半銀紙收費啊！呢啲全部個人睇下啦，貴唔貴就啊？咁呢度下邊咧有啲少啊小朋友迷宮咁樣啦，好似啊個設計啊係新穎啊！叫做天空與大地，呢個地方叫做天空與大地。咁應該夜晚玩先好玩喎呢度，冇咁曬。繼續隔離咧，天空與大地嘅咧其中一部分啊。呢個叫雲朵長椅，呢下邊嗰啲啊，呢啲叫雲朵長椅啊。咁上邊光影序啊，即係上邊啲後呢啲咧嗱，56色嘅遮住咁樣啊。呢個公園啲設計好多新穎嘢喎，都叫做因為好新嘅呢個公園起咗冇耐都係。你會做嘢咩？啲手糧啲嘛，咁走出邊㗎啦。啲人鋪路嗰啲啦，你睇人鋪呢啲，點可能成塊紙皮貨？肯定逐個喺砌到去咯！哇，你咪細好多，哇！好多做咩？你屌你功夫係要做噶嘛？你請你做呢啲，你話佢，哇！請你做洗屎坑，你話污糟啊？我認為應該成塊。唔係，你砌磚都係啫嘛，喂！梅花間竹，梅花間竹咁砌啫嘛。有咩咁啊？嗱呢啲就冇起樓都係噶嘛，梅花間竹會搭住噶嘛，如果唔係會冧噶嘛。查下啦，一樣啫嘛。我話去呢度睇，呢度全部都係入啲污水咧。嗰時有開到唔係可能一水咧，全部污水咧，全部喺度。湯大大路啊！翻滾，你睇唔出噶嘛？點會呢個出嚟嘅？都冇咩大味。
咁呢度有部 lift 上邊個頂位啊，可以去到平台嗰度嘅。嗰度拆咗未啊？未拆，因為我哋好似送貨，呢度有生意啊，冇係咯，你哋諗都諗到啦。而家碼頭多人到嗰時啊，你只要喺度買嘢咧，你啲人好難住宅。有碼頭同嘅。有碼頭，而家都有㗎，得間河啊嘛。但係依家淨有手機灣啊。又上翻嚟平台啦，正話行過啊。呢個地址呢度啊，通緊咗天光。咁嗱，好多呢啲咁啊設施俾小朋友玩嘅，呢度都係啊。嗱，呢有隻貓仔喺度啊，小貓咪喺度啊。啊，有一個滑梯，呢啲係金屬嘅咧，係啦，金屬嘅滑梯嚟嘅。呢隻大啲貓咪，呢度一隻。呢個咧，呢個彈床啊，呢個叫係喎，呢個彈床嚟喎。原來呢個啊，俾啲小朋友玩幾好啊！啲設計，不過我諗要耐唔耐要 check 先得啊呢啲。咁呢度有一個藤織嘅係嘛，藤嚟㗎。真係呢個真係適宜係小朋友一家大細嚟呢度玩啊，幾好啊！呢個公園。呢個示意圖俾你睇，邊有咩嘢㗎？啲設施喺度啊！嗱，呢有啲千秋喺度啊，比較奇特啲嘅千秋啊，唔同你普通嗰啲咁樣嘅啊。每隻千秋都唔同款嘅。前面嗰度望到海濱啦，前面嗰度蘭河嗰邊啊。啊，呢個格聲係幾好喎，聽唔到車聲啊。幾好啊！呢個格聲啊，設得幾好啊，唔錯唔錯。嚟到咁近啦，嗰條就係行車嘅天橋，前方少少聲啊，唔係好大聲，真係嚇。嗱，隔離嗰度有啲白兔仔啊，嗱，一白兔屋啊，咁樣啊。有個水機可以免費斟水可以啊，呢度係個水機嘅。咦，唔係喎。嗱，呢度有另一部販賣機啊，就賣佢自己嘅牌子啦，當然嚇。咁啊，價錢咧就適中啦，嚇。10蚊。嗱，9蚊一罐呢啲，好抗力。都唔太過啊。好抗力。啊，呢隻另外一隻就10蚊，跟住樽裝呢13蚊啦，樽裝啊嚇。阿哥哥啊，試下呢個千秋啊，幾廿年未玩過啊啲。快啲啊！二字倉嘅呢個嘢咧，嗱我推你兩架喂，冇問題㗎。嗱，啲地面全部係啲膠粒做啊，好軟熟嘅，有少少彈性㗎，所以跌咗落地啊都唔會痛㗎。啊，啲設計唔錯啊，俾啲小朋友。嗱，又搭喺另一部千秋啦，呢個比較原始啲嘅千秋。呢個仲有一個簡單又微型嘅千秋嚟，呢個係啊。你細個？對矮嗰個。
氹氹轉菊花園，係咪？係喎，氹轉啊，菊花園啊。係喎，轉得喎。新味啲我哋。係啊，幾過癮呢個？有高低位啊，啱啱。嗯。高嗰度第一個咧就重啊嘛，有重量啊嘛。係咯。咁咪轉翻嚟又，嗱咁就轉翻嚟。係咯。呢個力學原理係幾過癮啦嚇！呢個設計過。有翠華咯。呢個唔係喎，沙洲灣嗰啲唔係翠華，好似係喎。有個天幾靚啊！出邊啊，影出嚟個畫面就好靚㗎，真係。啊，個天藍色嘅有嚇，藍天白雲，陣間就影真晒㗎啦！踩頭頂嘅太陽。對面係啟德嗰邊啊！嗱，前面呢座宏美嘅以前就牛奶公司冰廠嚟㗎，呢座宏美呢個地方啊，個位置。咁啊，大致上個海濱公園都行咗大部分啦。咁我哋走啦，因為太曬，真係太曬而家嚇，曬到咧飆汗已經係行兩行都。呢樣係幾關嚟啫？啊，今日個海濱公園茶果嶺啊，又行完啦。咁啊，都唔錯啊！呢個公園啊，不過就曬啲咁解啫，冇得遮掩啊！真係全日暴曬，如果太陽出嚟就，但係環境唔錯啊！真係環境，啲設施都 OK 啊，玩一家大細正啊！嚟呢度啊，玩翻半日都得㗎。嗱，呢度改咗叫做翠屏河啊！呢條啊，應該呢個名係新改嘅啫，以前都唔知叫咩呢條河啊。而家喺觀塘碼頭呢度街道去西灣河嘅話，懷舊小輪啊叫做。哦，珊瑚海，我嚟嗰邊搬過嚟啦，珊瑚海係嘛？喺茶果嶺嗰邊搬過嚟喎，應該係。啊，啲開船時間。大概啦，30分鐘一班船啦。咁應該都唔係好多人搭佢嘅呢個。佢係天天開航喎，呢個係。另外隔離呢個富裕小輪啦，就去北角嘅呢度。嗱，因為觀塘碼頭出邊整得都幾靚嘅，地下都整翻重新整過晒啊，油過晒啦，彩色嘅啊，感覺上啊美觀啲啦。成群烏頭喺度啊！幾大條呢？喺度游水啊！喺水面度啦，一大群啊，追逐嬉戲喺度。